邊呀？哎，打啲女仔咁犀利。嗱，今日咧有位粉絲專登喺廣州嗰邊幫老婆過嚟揀條手鐲嘅，就幫佢揀咗呢條啦。嗱，呢條就路冰底嘅，滿天我話嗰度色都得嘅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即刻就幫你起出嚟，收咗我啲光嘅，找翻正你。你莫退避，我是憤怒，分分鐘我燒死你。幾多虛假到過完沙嘅形狀已經出晒嚟，一陣間拋光就知啦。係好甜啊嘛，俾人嗰種感覺好甜。0蚊嘅，好甜。啊，你冇鳩呃我，千零蚊。要死呢啲效果呢啲質地點拍都得，你俾人睇起身嗰種感覺真係好甜，跟住個底都係帶淡淡嘅綠色嘅。依家未拋好光啊，一陣間拋完光，你睇下自然光仲靚。嗱，狼哥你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樣噶啦？其實嬌嬌韌韌嗰隻感覺。靚女喎，係咪講緊你啊？好似都俾你扯晒嗰啲台詞。幾清爽，睇起身又清爽，兼且仲有底色係果綠色嘅。嗱，睇視頻咧，你倒不如親身嚟我工作室呢度自己體驗一下，自己帶親手摸下嗰種感覺，買唔買都冇所謂嘅，大家飲個茶當交個朋友咁解嘅啫。嗱，呢條又啱啱阿狼哥啱啱幫佢太太整起身嘅，現場帶走嘅。